媽咪，今晚我哋食咩啊？今日天氣咁凍，整翻個啫啫排骨煲。大火燒紅個煲，落油，跟住洋葱、薑、蒜頭、豆豉同埋辣椒，跟住落排骨。2湯羹嘅紹興酒，2湯羹嘅蠔油，1湯羹嘅豉油，跟住加1湯羹嘅水。冚蓋，轉中細火煮佢8分鐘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可以開飯啦，得㗎啦。咦，點解唔落葱頭嘅？我唔好買啊，可以落埋葱頭㗎，落葱頭香啲喎。食得啦。試咗味先。好嘢味啊！好簡單㗎咋，大家都要試下整㗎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嘅話咧，記得訂閱，隨時留意我哋嘅新片咧，就要開呢個鐘仔啦。